أعوذ بالله من الشيطان الرجيم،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الحمد لله رب العالمين، والصلاة والسلام على محمد وعلى آله وصحبه أجمعين. 各位兄弟姊妹，各位朋友 ，Assalamu alaikum， 祈求真主赐大家平安。咁我哋咧好高兴大家咧又嚟参加咧今日呢一个嘅讲座。今日我哋嘅题目咧就系《古兰经》嘅奇迹。咁呢个咧都系一个有趣而咧亦都系有争议性嘅课题嚟嘅。咁我一阵间或者解释点解吓。咁咧就首先咧如果讲从地理嘅环境嚟睇嘅话咧，阿拉伯半岛咧就位于咧就系欧亚非三大洲嘅中间。咁所以如果有乜嘢嘅信息咧，尤其是喺早期吓喺呢个嘅譬如话公元五六七世纪嘅时候咧，嗰阵时唔系话好似而家咁有互联网啊之类咁嘅设备嘅时候咧。这个信息的传递呢就靠人和人去做了骑骆驼骑马这样来到去带信息 的年代来讲呢，在一个中间的位置来到将一些信息散布呢是一个非常之好的选择来。这个当然都是我们人去推断那个的事情的，那真相阿妈才知道。所以呢就是也都在这里呢就在西元570年就诞生了真主派来的最后使者穆罕默德圣人，在穆斯林我们就当讲到圣人的时候都不断祈求安拉赐他们平安样的。那么穆圣就是早年就是父母去世，所以他是一个孤儿来。那么后来就到祖父亦都去世，咁所以佢咧就只系靠叔父咧就系携带长大，而喺嗰个年代咧就一般咧就教育咧就唔普及，喺佢咁嘅身世嚟讲，更加就冇机会咧受教育啦。咁所以佢咧自细咧就系一个文盲。咁喺当代嚟讲咧，就由于咧佢嘅品格就系咧叫赢得咗人哋一个嘅绰号，一个雅号叫做阿面。即是一个可信赖的人，意思就是说他呢就是很忠诚可靠，所以那些人呢后来呢也都在他做买卖的时候呢乐意跟他交易，就因为呢对他有信心。直到25岁的时候呢他就正式呢就成婚，就过着很美满的生活。本来呢就应该呢就是很安乐地去过活，但是呢当时呢他又对社会的败坏风气呢就感觉到苦恼，就经常去到一个山洞那里来到去潜修默想。咁呢就是直到40岁的时候呢就开始接受启示。咁就在那个一个山洞，在一个叫光明山上面一个嘅山洞叫做 Hira， 咁希拉山洞。到今日来讲呢，如果你去麦加的话呢亦都可以呢来到这里去参观的。咁唔係太远嘅啫，喺由山腰上去嘅话我估20分钟上左右应该到嘅。咁喺嗰陣时开始呢就即係大概係西元610年开始呢，穆圣喺23年里面呢就陆续呢就係从呢个天使嗰度呢一字一句接受到启示。直到呢佢去世嘅时候呢，古兰经呢都仲係散页嘅，因为呢就係穆圣接受最后启示冇几耐呢佢就归真就去世啦。咁所以就係佢去世之后嘅两年多呢，就由佢嘅后人嘅继任人呢就係将佢啲当时仲係零散嘅散页嘅古兰经呢就係抄写成一本标准版本咁样嘅。咁我哋介绍古兰经嘅时候就有详细讲到呢呢个嘅收集整理呀咁样嘅。咁简单地讲，总之呢就係古兰经係经过23年穆圣陆续续喺天使度得到嘅启示，而到佢呢啲记录呢係喺当代嘅人呢已经係记忆可以背诵，
而咧亦都咧就係有一啲嘅文字嘅記錄，而到木星去世之後咧，先整理就輯成一本標準嘅版本。咁咧就係到現在嚟講咧，就係全世界都係用同一個版本，亦都咧就係冇增刪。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古蘭經》嘅來源。簡單嚟講咧，《古蘭經》咧自啟示以嚟咧，就到而家咧，差唔多有1400年啦。到現在嚟講咧，據我哋所了解嘅話咧，從呢個最早期嘅奧斯曼要啲人整理，而到咧阿布巴卡嘅年代咧整理，而到奧斯曼嘅時候咧，就抄寫多本嚟到分發各地。最早期嘅呢啲版本咧，而家仲流傳嘅咧，起碼知道咧最少有喺中亞嘅一個城市叫做 Tuscan 塔什干，你嘅圖書館度有收藏咗一個古本，又亦都咧就喺土耳其嘅呢個土耳其嘅伊斯坦堡啦有個博物館裏邊咧都收藏一本好古老嘅版本咁樣嘅。咁啊喺除咗我哋話現在知道咧，我哋手上嘅《古蘭經》咧，就係當時木星啟示接受嘅啟示，而佢嘅門人記錄同埋咧就係核實嘅版本咧。喺當時啟示嘅時候咧，《古蘭經》第17章就已經咁講，就話咧，安拉向嗰啲人咧，就要命要木星啊，向嗰啲人挑戰，就話佢哋如果係有懷疑《古蘭經》咧，唔係真主嘅启示，而系人嘅作品嘅时候咧，就挑战嗰啲所有嘅人，就算你哋几多人，嗱，包括埋嗰啲精灵一齐集合嚟到创作一本好似《古兰经》咁样嘅典籍嘅话咧，包括你哋做唔到之类咁样啦。而后来咧，当啲人做唔到嘅时候咧，《古兰经》就降低呢个要求，就话你试下做10章啦，然后就话你做1章啦，咁样，咁就话咧。即系话，换句话讲咧，《古兰经》嘅作者用佢嘅第一身嘅语言，当然我哋相信呢个就系安拉嘅口吻啦，就话要向全世界挑战，就话你哋有本事你就做一本或者做一张好似佢咁优美嘅典籍，咁你哋一定做唔到嘅咁样，咁到现在咧过咗千几年都冇人能够做到，而《古兰经》喺第41章咧，亦都预示就话：，佢话喺我咧不久即将啦喺极远嘅地区，同埋佢哋自己当中咧显示我嘅迹象俾佢哋，直到咧佢哋咧确实明白嗰个系真理。呢次即系话咧，佢喺1400年前咧，除咗启示《古兰经》。並且咧，就係要木星向啲人挑戰，就話《古蘭經》咧係無人能及之外咧，並且咧就話咧佢預示喺將來喺好遠嘅地方，同埋好近我哋嘅身邊嗰度咧，會顯示一啲跡象，令我哋明白到咧，《古蘭經》並唔係一般人可以仿製嘅咁樣。而咧木星咧亦都有一段嘅成分喺布哈里聖訓集嗰度收錄嘅，從咧佢嘅一個聖門弟子叫阿布胡拉拉傳述嘅，阿布胡拉拉佢就話：佢話先知咧就係曾經咁講過，佢話咧先知們咧無不被恩賜，就係某一種令人信服嘅奇蹟，而我所得到嘅就係真主啟示俾我嘅古蘭經。所以咧，我希望喺末日嘅时候，我嘅追随者系最多。意思即系话咧，木星话以前好多嘅使者咧，每一个使者，安拉都俾一啲嘅凭证俾佢哋，俾一啲咧一般人做唔到嘅嘢，嚟到令到咧嗰啲人知得到咧呢个系奇迹嚟。咁而咧，木星佢就话，安拉俾我嘅奇迹咧就系古兰经。咁呢个咧就换个讲咧系。木星親口佢將《古蘭經》譽為咧係安拉賜俾佢嘅奇蹟嘅。
咁其實咧，呢一個咁嘅話題，亦都唔係我哋今日咧嘅人講嘅。譬如如果你抄下從呢、这個互聯網嗰度咧抄咧，我譬如我就隨便咧就抄咗搜咗一本，即係現在出嘅啦。咁但係咧就係大概係500年前嘅作嘅著作嚟噶啦。咁咧就翻譯咗做英文啦。就係、是、呢本書咧，就係講咧，就係話《古蘭經》嘅。嗰、那個順序嘅一個嘅奧秘咁樣樣啊，咁又譬如咧喺另外咧喺大概我哋距離我哋1000年前咧，亦都咧就有一個叫做 Abu Bakr Muhammad Ibn Tayyib 嘅學者咧，喺伊拉克人嚟嘅，咁佢咧亦都寫咗一本書咧叫做 Ijaz al-Quran，你譯咧就可以譯居 Ijaz 嘅意思咧就可以講係。即係唔可以模仿嘅。咁如果你要譯嘅話咧，你可以話佢譯咗呢本書叫做《古蘭經奇蹟》又得，或者咧係無雙的古蘭經，或者無法模仿嘅古蘭經。意思即係話喺我哋嘅先輩咧，已經有好多嘅學者咧，就係研究《古蘭經奇蹟》呢個咁嘅課題嚟嘅。到近代嘅講到《古蘭經奇蹟》嘅話咧，我哋咧就。亦都介紹一位嘅人物，一個法國一位醫生嚇，咁咧就係佢本來咧就係一個基督徒啦嚇，咁佢自細就喺家庭咧就係都係基督教嘅，咁佢就後來咧就做，因為讀書好叻咧，咪做咗醫生，並且咧就係一個好出色嘅醫學家添啦，咁佢除咗咧就係。喺醫學好超卓之外咧，並且咧佢就好中意研究呢個宗教經典，同埋咧尤其是宗教經典同現代知識嘅聯繫啊咁樣。咁由佢後來咧，就甚至咧就喜歡咧就研究古埃及嘅考古學。咁並且咧佢就甚至咧就係去學呢個古埃及嘅象形文字添。後來咧佢仲學多種嘅語言，包括咧。50多歲開始咧，先至學阿拉伯文，佢真係，所以真係令人佩服啊！我哋50歲已經覺得自己好老啦，係嘛？咁佢咧先至學一本新嘅語言，而咧並且咧利用呢種語言嚟到去做研究嘅。In 1935, I was 15 in a Christian college, and at that time, very important discoveries of necessarily human paintings in caverns in the south of Spain were made, and the specialist said very likely these paintings date back to about 15,000 years from now. In my book of religious teachings, it was written that the first appearance of man on earth dated back to about 40 centuries before Jesus. I said him, what is the credible? The father said me, no. Please, don't confuse two things. You have the science and you have religion. If there is something which is not in accordance, it's the religion who said the truth. But I told him it is impossible. It's a well-established fact that the first appearance of man on earth cannot be evaluated to this time. It is impossible. We were educated. Religion said something, and science said another thing. I said to myself, something is going wrong. 呢個 Morris Bookchin 咧就敘述到佢自細嘅時候咧，喺中學嘅時候咧，15歲左右係嘛？咁咧就係讀咗個天主教學校。咁當時咧就係。呢、这個從佢嘅新聞嗰度咧知得到咧，就西班牙咧就發現咗一啲嘅人類以前嘅一啲壁畫啊，咁據啲專家咧就話咧就應該有15,000年嘅歷史，咁即係我講人啊，人類最少都有15,000年啦，係咪？咁但係佢話從呢個嘅宗教嘅課堂裏邊，尤其是聖經裏邊咧，就講到咧就係、是、呢個世界咧。就係、是、耶穌之前嘅4,000年，咁即係4,000年加2,000年，即係到現在嚟講都係6,000年歷史啦，係嘛？
咁所以佢就覺得即係不得其解。請教啲神父嘅時候，啲神父就話：如果咧宗教同科學有衝突咧，你哋應該相信宗教咁樣。咁喺佢嚟講咧，就覺得即係唔服氣啦，有乜理由咧？係嘛？咁於是亦都因為咁樣咧，可能咧就引起咗佢到咗大個之後咧，佢雖然讀書好叻，做咗醫生咧，佢仍然咧就喜歡咧就去研究各種嘅宗教嘅典籍，同埋咧就同科學嘅關係啊等等咁啦。咁並且咧後來咧，佢就因為咧同呢個中東嘅一啲國家嘅一啲政要啊，一啲元首成為咗佢哋嘅醫生，係嘅家庭醫生，因此咧就接觸到一啲嘅穆斯林，從而咧就引發起佢咧對古蘭經嘅研究嘅興趣，甚至佢卒之咧就係學阿拉伯文嚟到去了解古蘭經。咁於是咧就係佢呢個咧就後來咧就亦都研究呢個古埃及嘅歷史啊，咁樣就出包括咧就出版咗一啲著作關於咧呢個法老王嘅木乃伊嘅，咁樣我哋都會有得介紹下嘅。咁呢個咧就對於當時嚟講係非常之震撼嘅一啲嘅研究嚟嘅。咁後來咧佢咧就當掌握到阿拉伯文，然後咧佢就話咧當佢研究咗《古蘭經》內容之後咧，佢將佢好多有啲章節咧同現在科學有關嘅咧，即係佢哋將佢咧就抽出嚟，然後將佢分門別類整理。咁佢咧大概百零二百節左右啦。咁其實分好多嘅類別，咁嘅研究，咁誒令到佢覺得好驚訝，就話咧從即係現在我哋科學嘅發展有個時序，即係喺歷有歷史啊，譬如咧咩年代我哋發現到有呢個細胞，咁我哋即係顯微鏡時發現啊之類，咁呢啲第一發明咁樣，呢啲係有史可尋噶嘛。咁所以佢就話咧，從呢個科學歷史嘅發展嘅角度嚟睇咧，1400年前嘅人咧，即係完全即係冇法啊想像佢哋會知道呢啲嘅事情嘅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咁講啦。咁所以佢咧就係對古蘭經的知識的來源呢，是感覺非常之驚訝。The Quran, I see that I could not find something in contradiction with science. 而呢，話就話呢個古蘭經喺1400年當時嚟講，嗰啲人係唔應該知道喎。但係竟然呢，如果我哋用今日嘅科學知識嚟到印證古蘭經敘述一啲事物嘅時候咧，亦竟然冇衝突，咁呢個咧就係令到咧 Morris Pokai 感覺都非常之驚訝。咁後來咧佢就寫咗幾本嘅書，其中第一本咧就叫做《The Bible, the Quran, and Science》。首先咧就係法文，用法文寫嘅，後來咧譯咗英文啦，其他各種嘅語文啦。咁咧當時嚟講係非常之令人就覺得是震驚的。咁所以咧，嗰陣時候咧，亦都係我哋即係青年嘅時代啦嚇。我嗰時啱教書啊，咁嗰時咧，呢、這個佢嗰本書嚟講咧，亦都非常之熱賣。咁我哋都喜歡，好喜歡讀。咁所以咧，就係引起咧青年一代嘅人，尤其是嗰啲咧就係即係對科學有興趣啊嘅人咧，咁又就覺得咧係好追捧啊咁樣嘅。咁當然咧，佢呢個嘅著作咧，裏邊咧，我都有一部分嘅牽涉喺度嘅。咁但係咧，就不無爭議啊。點解咁講咧？就係話，因為咧，就係科學第一咧，從科學嘅哲學思想嚟講咧，雖然嚇我哋或者過一兩課咧，講到伊斯蘭嘅文化嘅時候咧，都有講咧，就係、是。科學研究方法其實是穆斯林發展出來的，但是科學研究法呢就是呢有它的局限，就是什麼呢？它只是可以呢將一些我們可以觀察得到的事物來到去作印證，但是有很多的東西未必是我們可以觀察得到的。但是那些所謂科學家呢，他們就比較就是執著於就說既然呢我們是用科學方法，就即係話係要
研誒係要掌握到啊，觀察得到、量度得到嘅東西，我哋先信。如果量度唔到嘅咧，我哋覺得佢就唔存在啦咁樣。咁呢一種咁嘅科學嘅哲學咧，當然咧就會譬如舉例，天使你就唔可以去量度啦，恩啦你亦都唔可以用科學方法去研究啦，審判日你更加唔可以用科學方法去量。咁嗰啲嘅有一部分嘅人就執著於咗，既然呢啲嘢唔可以用科學方法量嘅話，呢啲就唔存在，我就唔會信啦咁樣。咁你當然用呢種嘅態度咧，當然就唔係我哋所接納嘅。咁但係畢竟科學方法的確係可以令到咧有一啲嘅我哋現象一啲嘅現象係可以能夠印證，並且可以因此咁樣嚟改良我哋嘅生活。咁呢個亦都唔可我哋唔可以去否定嘅。咁呢個就係第一點嗰個嘅個矛盾呢個爭議喺嗰度嚟啦。第二點咧就係科學研究咧，亦都局限於我哋可以掌握嘅資料。但係我哋嘅科學咧，亦都一路進步嘅時候咧，就係今日掌握嘅資料，明日可能掌握更加多。所以咧，明日可能會推翻我哋今日嘅結論，就因為我哋掌握更多嘅資料嘅時候，咁所以變咗科學嘅結論未必係最後嘅真理。咁所以用科學嚟到去檢視古蘭經嘅真理嘅時候咧，咁有啲人就覺得有冇搞錯？你將一啲都未曾確實嘅嘢嚟到去驗證古蘭經，咁如果從古蘭經有矛盾嘅，你係咪即係意思話否定古蘭經嘅真理咧？咁當然呢一點咧，亦都係值得我哋要去注意嘅。咁所以我哋喺呢一方面嘅研究或者一探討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咧要好小心。咁或者咧，其實咧就係古蘭經咧，一方面係教我哋點去做人，呢個咧就係個主要佢個嘅目標。安拉啟示古蘭經俾人類咧，係要我哋知道人在世嘅任務係乜嘢，我哋將來嘅目的係乜嘢，我哋要點樣做人，然後先至能夠成功。咁但係咧就係喺呢啲咁樣嘅解説嘅時候咧，亦都旁及我哋嘅現實嘅世界，包括物質嘅世界，包括以前嘅一啲歷史啊等等咁樣。咁同埋咧就佢嘅用字遣詞啊，咁咧都係可以咧，我哋作為咧一啲探討啊。咁或者我哋咧就一齊嚟到學習，用一種虛心嘅態度咧嚟到去了解呢啲情況。咁首先咧就或者咧我哋試下咧就係從呢個古蘭經嘅造字遣詞嚟到去研究。有啲人就話啦：，哇，古蘭經嘅原文用阿拉伯文寫嘅，你同我都唔識阿拉伯文，咁我哋點研究啊？咁樣冇錯啊，的確咧就係我阿拉伯人唔係我哋嘅母語，而我哋咧亦都冇嘅機會去學習或者去研究呢個阿拉伯文。但亦都有啲學者咧嘅研究咧，都可以幫助我哋咧，就係了解一部分嘅資料嚇。當然咧，譬如話舉個例，阿拉伯文法嘅優美啊等等咧，咁就好抱歉，就係我哋咧就係都比較難去掌握啦，因為我哋冇學阿拉伯文。但係咧，今日我哋分享嘅呢啲內容咧，可能大家都可以咧就係領略一二嘅。咁啊，未講呢個嘅內容之前咧，我係就用個簡單嘅圖示咧，解釋下古蘭經嘅啟示。一般嘅著作嚇，譬如我哋嘅書本，我哋會譬如我哋寫一啲嘅書籍嘅時候咧，通常或者寫文章都係梗係由頭到尾咁寫啦。咁或者我哋會起咗一個大綱，咁然後寫第一章、第二章、第三章，咁又輪住寫落去嘅，係咪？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正常嘅做法。咁但係古蘭經嘅啟示就並唔係咁嘅喎，咁佢嘅次序咧就係當穆聖接受到從呢個吉布里天使度接受到啟示咧，佢就除咗背誦要教啲門徒背誦之外咧，佢都叫身邊嘅門人咧就係用紙張，用咧就係寫喺啲獸皮啊或者一啲嘅木上邊啊咁樣記錄低落嚟。咁而咧嗰個次序咧，
如果譬如我哋用一啲嘅图示咧，又会系咁嘅。就首先咧，佢唔系第一章第一节开始启示，可能第二章一部分，又第三章，然后咧就前前后后咧，总之简单系咁讲，就系我哋今日用嘅古兰经睇到嘅，你揭开嘅顺序咧，就并唔系当日穆圣接受嘅启示嘅次序嚟嘅。咁换句话讲，每次咧圣人都要话俾啲门人听，嗱呢一节咧就应该系喺摆喺上次边一节嘅后边、前边诸如此类咁样，咁样咁然后咧就成本古兰经成册嘅。好啦，我哋从呢个咁嘅背景度咧嚟到去分析下边嘅呢啲资料啊，咁系一啲好大家会了解咗之后咧，都佢觉得系真系。你咁講係可以空交頭啊？點解可能會發生嘅？咁你講嗰度耶穌嘅高貴，咁啊點樣咧？其實咧就係喺古蘭經度咧就有講到聖經所講嘅摩西啊，阿拉伯文叫 Musa 聖人咧就係、是、大家知道咧係呢個嘅佢係一個以色列人啦嚇。咁、咧就係咁佢出世嘅時候咧就喺、是、個因為法老要殺曬所有嘅以色列嘅男嬰，咁所以佢阿媽將佢擺咗落個做啊，子女咁样啦，咁于是佢后来咧就喺个皇宫度长大咁之类咁嘅，咁后来咧就系佢阿拉咧命令佢接受阿拉嘅启示咧，命令佢咧向佢嗰啲以色列嗰啲人去宣传独一嘅主宰嘅信息，咁佢叫啲向啲以色列人讲啦，佢话我的宗族啊咁样，等于好似我哋中国人讲喂。各位松柏兄弟咁啊，即系一样啦，系嘛？即系因为点啊？你又以色列人，我又以色列人啊，我哋咧就同一个祖先嘅，咁我咪叫大家松柏兄弟咪啱啦，系嘛？又叫我啲宗族，咁你喺古兰经第二章五十四节、十章八十四节等咧，就都系咁样叫嘅。咁总之凡亲咧，当 Musa 向以色列人讲嘅时候，佢就系话以色列嘅我的宗族啊咁样样。好咯，又讲到 Isa 啦。即系耶稣吓，咁耶稣咧都有机会咧就向啲以色列人讲说话咯。咁佢点咧？佢系咪又叫啊各位叔伯兄弟咧？系啩？咁人哋问佢啦：，喂，你话你系以色列人啊？边个你阿爸爸爸？你爸爸系咪以色列人先？咁喺古兰经同圣经都话啊嘛 ，Isa 系冇老豆噶嘛。是同英玛利亚所生的嘛。咁所以佢冇老豆嘅话，咁点知佢系咩族人啊？你点可以自称话自己以色列人呢？如果你向啲以色列人讲话嗰啲叔伯兄弟嘅时候，一定会俾人质疑。喂，你系乜水啊？你边度嚟㗎咁系咪？但系古兰经呢就话耶稣呢向啲以色列人讲就话以色列嘅后裔啊咁。包冇撞板啊，系咪？冇人可以质疑啊！咁我边个唔系以色列人啫？佢对个对象就系以色列人啊嘛，咁咪话以色列嘅子孙咯。跟住即系呢个以色列嘅系一个圣人嘅名，咪雅各名嚟嘅以色列系咪？咁所以系咪好精准啊？即系唔会有呢个嘅令人有反驳嘅机会系嘛？咁呢个咧就系咧从咧。一个学者叫 Norman Alikan 的一个演说是他的收集回来的。大家我有一些连结，大家可以呢迟些去看他，如果你想听他的原文的介绍，他用英文介绍的。另外在古兰经呢第七章呢就已讲到呢一些的人叫做 Midian。刚才我们讲呢就说呢就是摩西呢他在小个时候咧就喺呢个法老嘅皇宫嗰度长大啦，咁后来咧就因为咧就误杀一个以色列人咧，于是咧就惊住被法老追杀咧，于是佢就逃离呢个嘅埃及，就去咗咧呢个嘅一个地方叫 Midian 嘅地方嗰度，咁后来咧就再翻去埃及嗰度咁样噶，咁我哋讲翻呢个地方咧叫做。在如果中文古兰经古兰经的中译本咧，都有嘢叫做麦德伊。
Median 呢個字咧，就亦都可以咧，就係解一個地方，亦都解一啲嘅部族，一住喺嗰笪地方嘅人，亦都叫做 Median 嘅人啊。咁佢就話咧，《古蘭經》佢就話啦，佢係麥德言人啊，即係話 Median 嘅人嘅兄弟或者弟兄啦，叫做 Shuwei 去教化佢，即係話咧，我派 Shuwei 去教化 Median 嘅人，而 Shuwei 咧。就是 Median 的弟兄嚟嘅，即系话因为咧 ，Shuwei 系喺呢个族嗰度出世嘅，即系佢系嗰度嘅人啦。即系正如好似上我哋所讲头先，即系话 Musa 圣人就系以色列人一样啦吓。咁所以呢个 Shuwei 咧就系 Median 嘅麦德尔人嘅兄弟嚟嘅。咁有咩问题咧？冇乜特别吓。好，我哋嚟睇下另外一节嘅古兰经嘅第。26章嗰度咧，就先后咧就讲述咗好多以前嘅真主派嚟嘅先知或者圣人嘅。咁譬如咧就系讲咧呢个 Noah 努哈圣人，又讲 Uhud 圣人，又讲咧 Solomon 圣人，冚唪唥咧都话佢哋嘅弟兄，即系话嗰啲族人嘅弟兄，即系话换个讲啦。Noah 就是他那些族人，即是他在那里出世的。而 Hud 那个弟兄也都是呢，即是说那里本族的人来的。Solomon 都是。Lut 也都是一样。你看见了，一路都是呢，第26章一路顺着讲这些圣人的故事的。好了，到第177章呢，他讲到 Shuwei 的时候呢，他就说当日 Shuwei 曾经对他们讲，就是对那些族人讲。但问题呢，你好像漏了一些东西。为什么他不讲他们的弟兄啊？刚才你看到第七章的名言说呢，这个 Shuwei 是他们的族人来的嘛，那么应该是他弟兄的嘛。前面咁多个使者都弟兄弟兄弟兄啦，点解呢度漏咗咧？系咪念嘅时候念漏咗咧？咁冇理由噶。而家我哋话咧，牧圣咧就系除咗接受启示之外咧，接俾到天使咧，每年啊都挂马单嘅时候咧，都同圣人咧就系翻温，到到佢去世之前啊温两次啊嘛，系咪？咁啊冇嘢理由会漏咗嘅喎。咁我哋睇翻下前边，从177嗰度咧向上睇翻啦。有阵时咧，你见到啦，有啲睇到你睇唔明嘅时候咧，古兰经你就褪翻前褪翻后嚟睇嘅时候咧，你就会揾到个答案嘅可能。咁喺前嗰节嗰度咧，佢就话咧，丛林嘅居民曾经否认使者。咁呢个丛林咧，如果你睇翻嘅话咧，嗰、那个阿拉伯文咧 ，Kathab。Ashabul Aikar Til Musalli 就话咧，呢度解释就系咩咧？就系话呢个 Ashabul 就系嗰啲人啊。Aik 嗰字咧解丛林，亦都其实咧系讲咧讲一棵大树啊。咁据咧就系 Imam Norman Ali Khan 咧，佢嘅分析就话咧，呢个 Aik 呢个咧其实指咧当时咧这个 Median 那些人呢，他们崇拜的一棵大树，所以呢他们又都有个花名呢叫做 People of Aik 或者丛林中的人的居民，意思就是说那些拜这棵树的那些人，这样看那么就不过说呢，就是说当提到那些Ike 嘅嗰啲族人嘅时候咧，就将 Shuwei 同佢划清界线，就唔提到佢系兄弟啦。虽然咧，即系话 Shuwei 系出自呢啲嘅 Median 嘅人，但系当阿拉提到话佢哋咧拜呢棵树嘅时候咧，就提都唔提佢哋，系咪好奇妙啊？即系话咧，同佢哋。劃清界線，咁呢個
喺第十五章七十八節咧，亦都有提到呢個 people of Ai 嘅話咧，佢哋係不義嘅人啊。咁所以咧，你睇得到咧，就係話當同信仰有呢個矛盾嘅時候咧，就同佢哋脱離關係一樣啊。你可以咁樣去理解啊。咁所以咧，係咪古蘭經嘅用字遣詞咧係好刁鑽，係好講究啊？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詳細聽下啊 Norman 呢間嘅演繹啊。好啦，我哋又再嚟睇個另外一個話題啦。咁咧就係大家如果從聖人穆罕默德聖人嘅歷史啊，佢初初咧就係穆聖喺呢個麥加出世啊，然後後來喺嗰度接受啟示，喺嗰度咧就宣教十三年。於是被那些的古來氏族的人因為他們的切身的利益而就是要壓迫他們禁止他傳教，而到後來他就要去得到阿媽的命令就遷徙去一個另外一個地方叫 Yarib 的地方。那這個 Yarib 後來呢就改名就叫做 Medina Dunabi， 即是說呢聖人的城市。咁後來咧，我哋就叫咧，佢叫做簡單叫做 Medina 嘅字解 ，Medina 就解城市咁解。其實呢個一個簡稱嚟，應該全名應該 Medina Dunabi， 即係話係聖人嘅城市。咁換句話講咧，就即係話呢個城市本來叫做 Yarib 嘅，而到穆聖撒羅羅話你和信林遷到去呢個城市之後。佢先改名嘅，咁咧，我哋又睇翻啦，就系 Medina 呢个字咧喺古兰经咧就提过几次嘅，亦都咧就呢个 Yarib 呢个字咧就提过一次嘅。咁我哋睇下咧有关嘅章节，点解喺咩时候提 Medina， 咩时候提 Yarib 咧？咁样，咁我哋特别咧就睇下边度讲 Yarib 个字。是很奇怪的，就是在这个第33章那里 Surah Azab 那里呢，就在当时我们讲就说呢，本来 Yarib 呢就是由当然有一班的本地的一些的权贵华士啊，可以说那些当时那些华士人啊，你这样说，当时来讲就是他们有他们 的秩序啊之类的，是吧？咁到咗咧，穆聖遷咗去 Medina， 去到呢個 Yarib 之後咧，咁咧就係呢個地方咧就由 Yarib 改咗做 Medina， 大家知啦。咁所以當時嗰啲嘅人咧，亦都推選咗穆罕默德聖人咧作為呢個嘅嗰個城市嘅首領，你可以話得佢市長又得，總統又得，係嘛？咁咧，所以換個講咧，就係本來。有權有勢的人呢，所以就唯有靠邊站啦。咁所以當時嚟講咧，咁啊因為咁多人都信教咧，所以佢哋咧雖然未必係好服氣都好啦，咁佢哋都咧就係亦都就話歸順啦。亦到咧後來咧就係喺聖人遷咗去 Medina 第五年之後咧，嗰啲 Quraysh 咧。連同很多個部族咧，就夾結咗過萬嘅武裝力量咧，就嚟進犯，準備咧就係將佢哋呢種嘅勢力殲滅，以免咧就佢咧就會散發到去其他嘅族群嗰度，就影響到佢哋嘅利益啊咁樣樣。咁喺呢個時候咧，就穆聖同佢哋嗰啲嘅信徒咧就一齊咧嚟到研究。然後咧就決定咧就圍繞呢個城市度就掘一啲壕溝嚟到去做防禦啦。咁於是咧就嗰啲嘅敵人咧就團團圍住呢個嘅 Medina 咧就四個星期，即係變咗咧你嗰啲食物啊、嗰啲糧水嘅話咧就因住時間嘅流逝嘅話咧就越嚟會越緊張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係。他们就迫使呢就希望他们的穆聖和那些穆斯林就投降的。於是呢有一些奸細
就喺度嚟做梳擺咯喎。咁喺《古蘭經》度咧，就將呢啲嘅奸細或者呢啲嘅偽君主呢啲 munafik 嘅講説話咧，就咧就係講出嚟。佢就話當嗰啲人啊，佢話當時佢哋中咧有一派人就講啦，佢話亞列嘅人啊，你哋不必喺度逗留啦，你不如翻屋企啦咁樣。就係因為有好多嘅 Muslim 咧，就喺嗰個嘅圍住嗰個城度咧嚟到防禦，唔俾嗰啲嘅敵人咧過嗰個河溝嚟到咧就進犯。咁咧，於是咧有啲嘅奸細就喺度怂恿佢啦，喂，哎，嚟守喺度咁耐做乜鬼啊？哎呀，我哋遲早都唔掂噶啦，不如翻屋企休息下啦，咁樣係嘛？但你知道啦，喺嗰陣時候咧已經。聖人遷咗去 Medina 五年啦，個個都慣用嗰個地方叫做 Medina 噶啦。咁點解佢仲會叫嗰啲人喂 Yarif 嘅人啦、啊、咁樣？其實真係呢個就反映佢嘅內心嗰度，即、就、係、是、希望咧 Medina 變翻做 Yarif。換句話講咧，安拉咧就係、是、用呢一個嘅啟示咧，將佢哋呢啲咁嘅醜聞咧。或者呢啲佢哋嘅內心嘅所謂嘅奸計咧暴露出嚟啦，又所以咧佢就唔講為 Medina 嘅人，而講 Yarif 嘅人，佢哋唔係真係誠心咧要嗰啲嘅人話惋惜佢哋，哎呀，即係太攰啦，其實係想破壞呢個嘅 Medina 嘅守衞啊嘅守護啊，咁所以你睇得到咧就係古安嗰個嘅。造字遣词是几咁刁钻，是几咁讲究吓。又咧喺《古兰经》度咧，喺第33章嗰度咧，就咁样讲喎。啊，呢个咧佢就有明水到里边，佢话马就阿拉拉夫比拉朱林明高明。gal bini fi jofi 喺度咧就讲就话咧，佢话阿拉咧冇为你哋咧任何人咧身体里边做两个心。本来嗰个文意咧意思即系话咧，你唔可以一直又系一个嘅虔诚嘅信徒，而又系一个伪君子嘅事系一样嘅啫。即系话阿拉咧唔会令到你个心嗰度咧会吓可以做两样东西啊咁样。咁本来咧。就是一个一般人的意思来的。咁样但是他就不用这个一般人他就用个 Julian。Julian 就是解男人。所以其实这个说话就应该讲阿拉没为任何的男人做两个心。为什么讲男人呢？男人就是将女人撇开咯，是吧？为什么呢？因为女人有機會做有兩個心喎，點解啊？當佢駝住個 B B， 咪有兩個心啦，係嘛？咁所以咧，你話如果譬如咧，有陣時啊，有啲人會捉字失，你話冇人有兩個心嘅話，咁啊就有啲人就話搞錯啦！有陣時有人有兩個心啊嘛，嗰啲我覺得大肚婆咪有兩個心咯，咁啊嘛。咁所以咧，《古蘭經》咧係用好清楚咁樣喺邊時用。人邊時用男人係咧係好講究嘅，同埋咧佢呢度咧就講呢個咧係講個身體，而因為咧古人經一通常咧就講咧就話個心咧喺個胸腔個胸膛嗰度嚟嘅，但係呢度咧佢就唔係，佢就話喺嗰個嘅身體嚟，因為嗰個 B B 仔就係喺個媽媽個肚度，唔喺個胸膛啊嘛，佢個心係咪？咁所以咧古人經雖然係講嘅咧。其实他不是说这件事的，但是呢都有，因为有时候字有两种的意思的嘛，是吧？有时候，所以就是不会反驳，不会你被他驳到他的。那你说呢，他那个的言语是不是很巧妙呢？所以呢，如果譬如呢，有一些学者这样去作一个比喻，就譬如我们呢，就在海滩那里，见到有几个石仔那里，这样。有些人说没什么特别，可能小孩子在玩而已，放在楼梯有几个石在那里，有什么特别？当你再看到另外一个
又類似咁樣嘅圖案嘅時候咧，又有幾個石仔喎，又一個箭嘴咁樣，咁你見得到咧？咦，有啲人係專登擺呢啲咁嘅圖案喺度，係指示你啊咁樣去，可能係唔知係去揾一啲咩嘢或者之類都唔定嘅喎。如果譬如你再進一步，又見到另外一堆咁樣嘅石仔，但係呢啲石仔咧。就不是完全在一個箭嘴了，好像少了兩三塊那樣，你就會推斷，咦，未必是的，可能呢其實是有另外兩三塊，其實它都是，雖然不是一個完整的箭嘴，但是都指著呢，我們要去那邊找東西的，不知道是什麼尋寶啊，之類的，是吧？那這個就是我們所說的一本的所謂的推理。好了，我哋嚟睇下咧，下一個課題啊，亦都係好奧妙啊！好，我哋拭目以待嚟睇下啦嚇。咁喺《古蘭經》咧第二章255節咧，一節叫做阿一庫斯啊，就係咧喺聖人咧就強調咗咧呢個阿一庫斯咧係一個喺《古蘭經》嘅一個最其中一個最貴重嘅一節嚟，又要我哋每一日咧做禮拜之後咧都要念。就話念日日念呢個阿耶古斯嗰啲人咧，佢就話咧天堂同佢咧相隔只係乜嘢咧？就係、是、死亡。意思係話佢而家唔喺天堂度，只要佢一死就去天堂啦。咁巴閉嚇。咁所以呢一個阿耶古斯點解會咁犀利咧？咁樣咁我啱啱就知啦嚇。咁但係咧有啲學者嚟今日咧咁去分析，大家又即管聽下喎。喺呢度咧就係、是。列咗咗咧，就係嗰個嘅佢個中文譯本啊。咁咧就我就算係我哋唔識希拉伯文都好啦嚇，我哋咧連睇呢個嘅翻譯咧，我哋都得到嗰個佢所講嘅嗰個嘅意義喺嗰度嚟噶。咁我哋咧就係呢度咧就其實只係一節嚟嘅話，教哥呢一節係好長嘅，就係第一節咧嘅頭咧就話真主隨佢之外啦，阿漏咧二咧係煙啦，呢個咧就係講嘅除佢之外絕無應受崇拜嘅路咁講啊，佢係永生不滅嘅，維護萬物嘅，蓋誰不能侵犯他，誰不能侵扼他，天地萬物都係佢嘅，一路直到講咧佢係至尊至大嘅咁樣。但你睇下咧嗰個粉紅色嘅同白色嘅有啲咩特別嘅唔同嘅地方咧？你同樣就話佢都係用否定嘅，除他之外不能侵克，不能克服，不經佢嘅許可，不能窺測佢嘅玄妙，不能使到佢疲倦，係嘛？不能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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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嘅。白色嘅咧？但係有種肯定嘅喎，永生不滅，天地萬物都係佢嘅，佢知道佢嘅前邊後邊嘅，佢嘅知覺包羅天地，佢係至尊至大嘅，都係一種正肯定嘅正面嘅。你見到咧一節嘅經文裏邊咧，佢個內容都可以反覆咁正反咁樣。是不是有意正撞彩的呢就不知道了哇恩拉好阿林恩拉就知道了。好在同一節的經文呢你就可以用另一個角度來分析的就是右手邊這個就是綠色和黃色的。你又再看看有什麼特別的地方呢就是呢綠色的前面這句呢就是講到永生不滅，維護萬物的，最美的呢，至尊的，自在的，這些呢，我們一般都稱為，這些就是安拉的尊名，意思就是說呢，是形容安拉的德性，安拉呢，他是永生不滅的，安拉他是至尊主大的，這樣，那就是頭尾呢，都是講到安拉的德性，或者他的尊名。跟住落嚟黃色嘅咧，就講瞌眼瞓啦、瞓覺啦、
或者咧疲倦啦，咁系咪相关？好啦，天地万物下边咧又包罗天地，系咪又相关噶？跟住后边再嚟咯，不经佢嘅许可，谁能够除佢之外？不能规则，呢个冚唪唥你得，你系咪真系好好相近啊？那个意思啊，系否定咁样样。好啦，中间嗰字，中间嗰字咧就前后、前面嘅、身后嘅，你觉唔觉得系好对称啊？又即系呢一节里边咧，前后系对称嘅咁样。呢、这个即系你知道话，如果譬如我哋话，诶有乜咁得入边喎？我试下做俾你睇啊咁样。当我哋坐低嘅时候，我譬如我写啲嘢，咁你慢慢斗木咁斗啊，前边一句后边一样斗咁啊，或者佢斗到啦，系咪？但系咧，你要知道咧，当时木星就系佢系听到接呢啲天使咁启示，咁佢就系背出嚟噶，咁用口头讲嘅话。竟然是咁對稱嘅，咁又近微妙咧咁樣。咁到到今日我哋咧，就去研究寫作嘅時候咧，咁咧就係有一啲嘅學者咧，咁啊，譬如佢有一本書啊，叫做《Thinking in Circles》，咁就係大概十年前出版嘅。意思咧就講咧就話咧叫做環嘅寫作啊，係叫做 Theory of Ring Composition。就講即係話咧，係有一種嘅寫作嘅模式，係令到人咧就會更加深刻印象嘅。咁佢舉一個例咧，佢就話咧，佢話譬如咧有個人寫一個好簡單嘅日記，佢話我一早起床離開住所，就碰到我一個失散咗多年嘅童年時代式嘅老友記。之后我就翻屋企，然后我就上床瞓觉啦，咁样，咁呢个就佢写佢嘅日记啦，咁样。咁但系咧，其实呢几句说话咧，有啲咩特别嘅地方咧？就你发觉咧，就系对称嘅。一早起床，然后上床瞓觉，呢个咧离开住所，跟住咧就翻屋企，系咪啊？都系同一样嘢，咁就系对称。而咧就中间咧。其实主要就是说我呢碰到一个童年时代的老友记，这个才是整个的日记的中心思想，是不是？那他就说呢，前后那些呢，这个这样的对称的写法呢，就是用来衬托住这个重心。那这种呢就叫做 ring composition， 那你用一种的写作的技巧一種理論咁啊，咁所以咧，換句講，我哋睇翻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個嘅，哎呀，故事咁換句講咧，頭先嗰個嘅話佢對稱嘅話咧，換句個重心咧就喺最中間，即係呢一節嘅最中間嗰個內容，就話咧，因為他知道他們前面的事同埋身後嘅事。呢、这個他就指阿拉啦，即係阿拉知道他們係咩啊？嗰啲人咧，即係話阿拉知道人嘅前面同埋後邊嘅事，即係指咩啊？今生同埋後世。即係如果你咁咁講，即係話，如果你要講話埃克斯嘅重心係乜嘢咧？咁如果從呢咁嘅理論咧，就即係話咧個重心就即係話係阿拉佢知道人嘅。今生同埋后世嘅事咁解，即系话恩拉系全知万事嘅咁样。咁问题在于就系、是，即系点解木星接受咗个启示系会用咁嘅形式写嘅咧？咁不过头先嗰度会唔会碰巧嘅啫？系嘛？咁我哋再嚟再睇咯。咁我哋咧就不如将成章嚟到分析。譬如以第二章。第二章咧，咁有啲學者就咁去將佢分析啦。第一至二十節，你發覺咧，你睇嘅時候咧，佢都係講敬畏嘅呢個係
古兰经是敬畏者的响度，咁就讲敬畏者咯，同埋讲嗰啲不信道嘅人，嗰啲唔信嘅人系点？咁即系讲咧，其实讲系信同埋唔信啦。咁你睇到咧，最尾嗰度咧，大概系二百五到二百六啦吓，都系讲嘅咧，都系讲信同唔信。咁就头尾又好似呼应咁嘅噃，然后咧。頭先咧喺第度講第254到284咧，如果你將佢拆開嚟咧，你又發覺頭嗰段咧254咧就係講施捨嘅，後邊261到284咧又係講施捨嘅喎，而中間咧就係255到260咧，但係頭先咧喺255嗰度咧，頭先我哋就啱分析過就阿一庫斯啦。就是他说他那种对应呢，刚才就说就是环环就是这个对称这样，是吧？刚才我们想说那如果譬如将阿一库斯将他呢用一个表列出来呢，就是当第一段是A 然后 BCD 这样落啦，你就呢装了他落来呢这个的格那里，就是将他就是说呢將由佢打洞咧，變咗做屈曲佢，咁你就會睇到咧佢嗰個對稱嘅情況啦。就即係話，聽完就先嚇。你喺第 A 上面咧，佢講嘅真主除他之外咧，就除他真主除他外咧，絕無應受崇拜的。他是永生不滅，係維護萬物嘅。同嗰個嘅最尾嗰度咧，佢係。確是自尊的，確是自大的，那你屈了個尾上來呢，你就需要兩個相對應啦。那這個呢就是蓋睡睡眠和這個疲倦，這個就是相對應啦，看到啊。那你看得到這個表呢，你看到呢就是它那個對稱啦，是吧？那這個就是第255了，用這個這樣的形式來到去分析第254和一路到尾的時候呢，你都可以得到類似咁樣嘅格局嘅喎，呢個就係頭尾就係施捨啦，中間呢一橛咧就係呢個嚟啦嚇。咁所以咧就頭先我哋所講嘅呢個對稱咧，可以擺到嚟呢度。你呢個亦都係一個咁樣嘅表格嚟嘅喎，亦都係一個對稱嘅表格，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你睇翻下整個嘅第二章咧，就亦都可以用一個咁嘅對稱嘅表格。嚟到去分析佢裝落去，咁換句話講，第二章咧就係對稱，對稱裝中咧，佢亦都就係呢一度亦都係對稱，對稱裏邊又有對稱喎。咁你即係換句話講，你見得到咧，《古蘭經》第二章咧係環環相扣地咧係對稱嘅。唔知大家跟唔跟到啊？我講得好快啊！咁大家或者咧可以咧咁透過嗰啲連結咧。你再看翻下 Norman Alicant 嘅分析咧，你就會咧更加可能掌握得到嗰個咧，就係一環扣一環咁樣嘅對稱。咁呢個咧，你就會如果你明白咗之後咧，你就會覺得好震驚。好啦，我哋又嚟第二啲例子咯喎，好簡單嘅就第二章第286節咧。嘅中間，即係話本來咧第二章有286節啦，咁呢一章嘅中間就應該係第143啦節啦，啱喺中間嚟啦。而個中間度咧，佢竟然咁樣講啊，嗰節咧就話啦，佢話咧，我這樣以你們為忠正的民族，以便你哋咧作證世人。意思即係話咧，呢一第二章的中间那节就讲话呢，安拉做这个的穆斯林成为忠正的民族。那你是不是巧合啊，又还是故意？那由你觉得。Yusuf 章的奇迹。话说当年穆圣在麦加传教的时候，古来氏族的多神教信徒向穆圣阿拉希斯兰挑战，质问他为什么以色列人会去了埃及，
因为当时阿拉伯人流传的知识没有提及古埃及的历史，而穆圣一向亦未提及过。他们期望穆圣没办法积极回答他们的提问，而当众出丑。谁知穆圣即场接到启示，穆圣就一口气将 Yusuf 圣人阿拉希斯兰的故事朗诵出来，贴切地回答了他们的查询。这个就是古兰经第十二章 Yusuf 章 Surah Yusuf， 内容主要讲述 Yusuf 圣人被卖去埃及的故事。这个故事不单止解答了他们的质问，而且亦藉此警告他们，如果他们继续迫害穆圣，将来的结局就犹如迫害 Yusuf 圣人的兄长的遭遇一样。这个令到当时的挑战者非常尴尬。今日等我们来从另一个角度去分析问题。古兰经第十二章是 Yusuf 章 Surah Yusuf。 Yusuf 是真主的使者之一，他的故事曲折动人，全章大体上可以分为十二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 Yusuf 圣人童年的奇梦。 Yusuf 梦见十一颗星星、太阳和月亮一起对他鞠躬，他求教父亲 Yaqub alayhi salam。 Yaqub alayhi salam 欣喜的同时警告 Yusuf 千万不要将梦中所见告诉他的哥哥听，以免招致祸患。第二部分是兄长合谋毒害。 Yusuf 的十个哥哥嫉妒 Yusuf 受父亲特别的痛爱而动了杀机，哄骗父亲允许他们带 Yusuf 出去玩，最终将他推入深井，却同父亲推步弟弟被饿狼所食。第三部分是权贵之妻试图色诱他。 Yusuf 被路过的客商从井里面救了出来，但随即被卖了给埃及的权贵。由于 Yusuf 英俊潇洒，遭权贵之妻色诱不遂后插庄嫁祸，奈何诡计被人拆穿。第四个部分是豪门贵妇集体沦陷。权贵之妻的行为遭到城内贵妇们的嘲讽，怒羞成怒之余，设宴邀请一众贵妇共赏 Yusuf 的英俊面容，贵妇们集体沦陷，有人甚至被水果刀割破手指，依旧浑然不觉。第五部分是 Yusuf 圣人遭诬陷入狱。贵妇勾引 Yusuf 圣人不成功，就诬陷他入狱。第六部分是国王的怪梦。多年之后，国王做了一个怪梦，召群臣解梦，而群臣都百思不得其解。第七部分是 Yusuf 圣人助国王解梦。 Yusuf 听讲了国王所做的怪梦之后，当即作出解答。国王听了回报，亲自召见解梦人 Yusuf。 第八部分重获自由。然而 Yusuf 圣人拒绝征召，声称自己遭诬陷入狱，必须在洗刷冤屈后才出狱。国王随即进行调查审理，令真相大白。 Yusuf 被任命为粮仓大臣，管理财政粮食。第九部分贵妇们承认诬陷。迫于国王的压力，参加宴会的豪门贵妇们承认诬陷 Yusuf。 第十部分权贵之妻认错。及后权贵之妻被迫认错，承认诬陷 Yusuf。第十一部分众兄弟团聚。 Yusuf 担任埃及大臣期间，兄长们因为饥荒前来埃及换粮，最后家人团聚，兄弟相认，众兄长羞愧不已，俯首认错。第十二部分童年怪梦得破解。阔别十几年， Yusuf 圣人同生父 Yaqub 重聚，十一个兄弟向他鞠躬表示歉意，童年梦境亦得到应验。好了，我们再次整章回顾一次。全章分十二个部分。第一部分是 Yusuf 的童年奇梦，第十二部分是童年怪梦得破解，第二部分是十兄长合谋毒害，第十一部分是众兄弟团聚，第三部分是权贵之妻试图色诱他，第十部分是权贵之妻认错。
第四部分是豪门贵妇集体沦陷，第九部分是豪门贵妇们承认无憾，第五部分是遭无憾入狱，第八部分是重获自由，第六部分是国王的怪梦，第七部分是 Yusuf 圣人做国王解梦。大家要注意，当时穆圣接到启示不是一本书的形式，而是口述的演词，故当时并没有编辑的过程，当时并不是这样说，这个是十二个部分，将第一个部分和第十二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和第十一个部分，第三个部分和第十个部分这样排序的。当时穆圣接到的就是整张启示，就一次过顺序朗诵出来，但却又如此对称。Subhanallah， 一切赞美全归阿拉，阿拉的言辞是如此令人惊叹的。所以呢，就是这个古兰经 Yusuf 章那个的对称呢，实际上是大家可以再回去细味，我们迟些会将那个连结摆在我们的视频下面那里。所以呢，你看得到呢，就是这个这样的对称呢，其实是有很多例子的。咁我哋因為時間所限咧，只係揀幾個例子嚟到去介紹嘅啫。咁類似咁嘅情況咧，就喺呢個嘅《光明章》第《古蘭經》第廿四章咧，亦都有類似咁樣嘅。第廿四章第三十五節咧，咁亦都喺呢度嘅翻譯啦。你睇到咧，就係一向咧，我哋都會將知識同咧呢個嘅光亮咧啊，就是連結起來的。那你看到呢，也都有類似這樣的現象的，就是前面就是光明，後面就是全知，然後就是像一座燈台，那後面呢就是接一個比喻，也都是好像相類似啊。你就說那盞明燈，這個呢就是光上加光，就彷彿幾乎，那你中間呢就是東方西方這樣，这个呢亦都是一个的所谓叫做环 的一个设计啊，就是但是为什么会是这样的呢，大家即真的值得去深思的。又举个例呢，比如苏拉巴迪克最简单的，就是我们比如穆斯林来讲呢，就一日呢都念很多次的啊，每一番拜都就每一拜都会念一次的。咁呢你都睇得到呢，就是这章里面就是分开了七节，就是前后呢，中间那节就有我们只崇拜你，我们只求你佑助，就是讲崇拜和求助。那在前面呢，那有几节呢，就讲赞颂恩啦，崇拜恩啦，而后面呢就讲呢就求恩啦，相助求去引导我们这样。那这个呢也都是一种对称来的。咁点解会系咁得意嘅咧？咁其实仲有啲例子嘅，咁大家可以咧睇下 Norman Arikan 嘅视频啦。咁好咯，另外咧就喺第三章咧，第三十九章第五节咧，咁呢度咧亦都就本来一节嘅《古兰经》咧就系讲你应当颂扬你嘅主宰啊，即系阿拉伯文就 Rabbaka Kabil， 就系你颂扬你嘅主。咁但系个前面咧有个 wow 呢个字咧，其实即系英文嘅 and 字咁啊。咁通常咧呢个就系一个介词嚟啦，即系呢个字个开端啊。咁个内容咧就应该可以你咁讲啊，包括佢在内啦。如果你咁睇嘅时候咧，你如果你识得读阿拉伯文少少嘅咧，你都会睇到咧就系、是。有个咁样嘅 W 字嘅咧，就喺 shutter， 就系呢个巴字咧，就系重复两次咁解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咁去分析嘅时候咧，就会睇得到咧，佢系点样啊？亦都系对称嘅，系嘛？咁你呢个咧就好似我哋所嘅，譬如一般嘅，譬如中文有时都会有啲得意嘅，我先叫回文啦，即系巡回咁样啊，佢譬如啊，地拖拖地。茶煲煲茶，
牙刷刷牙咁啊，或者即係呢啲咁樣咩非人磨墨墨磨人，咩燈油油燈少燈油，火柴當柴火，咁呢啲我哋叫回文。即係其實咧，就呢啲咧，當然咧就係、是你慢慢讀慢慢寫嘅話咧，當然可以砌到呢啲咁樣嘅得意嘅對稱嘅説話啊、文章啊之類都得啦嚇。但問題如果喺《古蘭經》咁樣就係木性從咁即係咁口講口述嘅時候，而竟然係會係對稱嘅話咧，咁呢個就我哋要深思點解會係有咁樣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是真係不可思議嘅，係咪？咁咧就你係如果譯咗做其他嘅語文，你都好難譯得到咁對稱咁樣嘅效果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嘅話咧，就係、是、木性在生嘅時候，佢啲撒哈巴嗰啲聖門弟子咧，就跟住佢23年見到木性，聽到佢嘅聲音，於是咧，其實當時嘅嗰啲撒哈巴咧冇見過成本古蘭經，我哋要知道喎，因為咧。嗰陣時候咧，就係《古蘭經》係喺23年裏邊陸續啟示嘅。嗰陣時候咧，就係喺佢哋再生嘅時候咧，都未必見過咧整本《古蘭經》嘅。係頭先我哋介紹啦，係木性去世之後2年多之後先收集成冊，之後幾年即係總之去世之後20年內咧，先至咧抄多本標準版本，分散各地作為呢個嘅標準一路傳播咁開去咁樣嘅，咁所以咧更加唔會咧就係、是、可以話將佢入電腦啦。咁所以當代嘅人咧就係、是、木性嘅信息同埋木性量個人咧，可以話咧不可分割啦。係佢哋咧見到佢，所以佢哋即係相信佢知得到咧喺23年嘅情冊啊等等呢個歷史嘅一個嘅事實啦。咁到今日咧，有啲人就話：，咦，不如我哋將佢咧成本《古蘭經》嘅內容咧輸入電腦，用電腦咧嚟到去做統計，嚟到研究一下咧咁樣。咁咧，於是咧就係、是、有好幾個國家嘅8位專才啊，包括喺敍利亞、阿聯酋、瑞典、德國、英國、加拿大、美國等。咁佢哋咧就分別咧就係、是、用佢哋嘅方法咧，就係、是、透過咧呢個嘅電腦嘅程式嘅分析，同埋咧就互相印證。當有人提咗一啲嘅分析嘅時候咧，其他嘅專家咧就一齊咧嚟到驗證佢。咁並且咧就將呢啲資料咧就係擺咗上網嘅，大家可以咧就係、是。上網嚟到去了解咁樣，咁我喺度咧就揀少少嘅內容咧，同大家分析一下。舉個例咧，就喺《古蘭經》3:59啦，嗰度咁講啊，佢話在真主看來 ，Isa 確係好似 Adam 一樣，佢係用土創造 Adam。然後對他說有，他就有了。其實這段關呢、那個、的意思大概是針對那些人，對有些人說耶穌 Isa 聖人就說哎呀他有媽媽生沒有老豆、啊、所以他就很神，一定是他有誰是這樣，所以他很神聖，所以他的老豆當然是上主，當然是阿拉啦，這樣咁就係呢種咁樣嘅講法咧，《古蘭經》咧就針對呢啲人咁樣嘅説法咧，佢就話：你話伊莎冇爸爸，好特別咩？阿拉做 Adam 咧，唔單止冇爸爸啦，冇媽媽添啦，所以你話耶穌特別嘅話，亦特別多過亞當聖人，係咪啊？即本來的意思很簡單的、啊、就是這樣的。但是當你用電腦去分析的時候呢，他們發覺就是這樣，就是將、第三章這裡一路
將古蘭經嘅講到提到 Adam 同埋提到 Isa 耶穌嘅嗰啲章節抽曬出嚟，然後咧順序列表嘅時候咧，你要睇先睇咧就係左邊，如果係講 Adam 嘅，咁佢嘅第二章31節、33節等等啦嚇，咁你順序嘅話就第一，你就發覺咧總共全本古蘭經咧就有25節。就提到 Adam 嘅，咁啊右边咧亦都系咁样，咁啊第二章87節，第二章136節都系提 Isa 嘅，冚唪唥列表之后咧，发觉原来又系25節噶喎，咁即系话咧，第一，头先嗰度讲话 Adam。同 Isa 同耶穌都相似嘅時候咧，當然喺嗰個嘅一個最主要嘅意念就係話，佢哋嘅出生都係好奇妙，都係好神奇啦，都係一個就冇爸爸嘅，一個就冇爸爸冇媽媽嘅，啱唔啱啊？但係除咗咁之外咧，就文字上嚟講咧，喺古蘭經上邊咧，呢、这個 Adam 呢個字同埋 Isa 呢個字咧。佢哋出現嘅次數都係25次，並且如果你排序嘅時候咧，就係嗰節講話第三章59節講話 Isa 好似 Adam 呢個好似 Adam 呢句呢節咧，喺成章嚟講啊，即係成本古蘭經嚟講咧。就出現 Adam 嘅次數咧，係第七次。Isa 呢個字出現嘅次數咧，亦都係第七次。咁你有幾多嘅第七？幾多嘅 Adam 好似 Isa？Adam 好似 Isa 咧？咁呢個係咪巧合嚟嘅咧？定係故意嘅咧 ？Hello Adam， 呢個判斷當然應該交俾大家更加好啦，係咪？好咯喎。咁佢又舉個例啦，佢話咧，呢個我哋而家今日都知道到咧，地球嗰個心啊，個核心咧就係一啲熔岩，主要嘅成分咧就係一啲鐵嚟嘅。古蘭經總共有114章，中間嗰一章一半57啦，係嘛？57章咧，嗰節咧就係用鐵嚟到命名嘅。所以偶合啲，咁系咪撞彩咧？聪明嘅你自己决定啦。咁佢哋咧又将咧呢个嘅呢啲词咧就嚟到做统计啊，咁咧又有一啲新嘅发现喎。咁又譬如咧就系我喺古兰经度咧就系今世又敦日，即今世有115次出現呢個字 ，Akira 後世咧又係155次，唔知點解咁奇怪嘅。咁仲有咧就係天使啊 ，Malaika 同埋 Shaitan 就係魔鬼嘅眾數啦，就係 Shaitan 個魔鬼嘅眾數，又係88次。唔知點解撞彩撞得咁怪啊？呢個唔明白啦。又譬如咧，就係喺古蘭裏邊咧，就係譬如耶古魯，你話啦咁啊，同埋咧，哥魯佢哋話兩個字都係咧撞彩地巧合地332次。唔知點解，同埋咧，譬如咧呢個嘅阿拉伯文嗰個 yom 嗰個日嗰字咧，就365次；月嗰字咧就12次。咁到底係撞彩定還是點咧？就大家去評斷啦。
咁仲有咧，就譬如咧，就係再詳細啲睇嘅話咧，就係佢呢個 yom 呢個字咧，就係365字咧，就係單數加埋咧，就唔包括衍生詞。咁而咧就我哋都知道到咧，一年咧係365日咧，而咧就係 yom 有幾個嘅一個咧就係單詞啦，一個咧就係兩個。同埋眾嘅，即係多過兩個嘅、三個嘅，呢幾個夾埋曬咧，就30次。咁點解會係咁咧？呢、這個就實際上係令人即係難以理解嚇。咁咧就即係淨係講第一個課題，講呢個嘅造字遣詞咧，其實我哋都係選擇咗啲例子咧，但係都已經咧就係講咗差唔多，即係過時已經差唔多。咁咧就係我哋咧只可以講一兩個例子，關於咧呢個嘅揭示散失嘅史料同埋預言啦。但不過唔使擔心啊，呢啲資料咧我哋喺網上咧已經咧就上載咗，大家可以去了解嘅。咁喺度咧包括咧預言咧就係羅馬嘅人反帶為聖啦，法老王嘅身體被保存啦，呢、這個埃及王嘅稱號啊。法老嘅吹对法老嘅吹嘘啊，法老王嘅亲信啊，出埃及记嘅规模啊，以至咧就系几时啲人咧就用骆驼啊，到以及咧就迷食铁臂啊等等咧，呢啲咧都系一啲好有趣嘅一啲嘅资料咧，大家可以去我上个完咗之后咧，咁我将个连结。俾大家咧就係我哋都已經錄影咗咧呢啲嘅內容，咁以便咧大家可以咧就詳細咧嚟到去了解咁樣嘅。咁就講呢個嘅古蘭經預言法老王嘅身體被保存啊。咁就喺古蘭經度咧就講法老王咧，咁咧就喺聖經咧亦都有講到咧嘅摩西帶嗰啲以色列人逃離法老王嘅魔掌，而咧就係、是、到呢個嘅海邊嗰度咧，就於是咧就摩西咧就動之手杖，於是咧就將個海分開，而咧就係帶嗰啲以色列人離開，過咗對岸，法老王咧就追趕，帶住佢嘅軍隊追趕，而咧喺中途嘅時候咧，嗰、那個海咧就係、是。合翻埋，咁於是咧就法老王咧就同佢嘅軍隊咧就全軍覆沒。咁呢個故事咧喺聖經同古蘭經都有講到啦嚇。咁咧就係、是、如果講睇聖經嘅舊約出埃及記咧，就講到嘅咧就話咧法老嘅一切嘅馬匹、車輛同埋馬兵咧都墮咗落個海度。咁咧就佢哋到佢哋全軍覆沒。咁佢哋死屍咧就喺、是、個海邊嗰度啊之類咁樣。咩？但係咧，到底法老王去咗邊咧，就冇交代嘅。咁就好多嘅學者咧，到20世紀初咧，都相信法老王應該就喺嗰個海浸死咗，而咧就係、是、不知去身，即係個身體咧或者屍體咧就係、是。不易去啊咁樣，咁呢個起碼就係、是、到20世紀嘅時候咧，我哋喺即係嗰啲讀聖經或者用聖經作為一個嘅資料嘅來源嘅時候咧，嗰啲人咧能夠作嘅結論嘅。古蘭經亦都有提及法老王呢件事嘅喎，但係咧就講得咧好簡潔嘅。咁就喺第十章讲到就佢话咧，我使以色列嘅子孙咧渡过嗰个海，法老同埋佢哋嘅军队咧横蛮残暴地咧追赶住佢，直到咧洪水淹没佢嘅时候咧，佢就话啦，我系相信除咗以色列嘅子孙所信嘅主宰之外，再冇主宰，我系信我系服从恩拉嘅人啦，咁样意思嘅简单咧就系、是、你可以想象咧就系、是、当法老王咧遭到末顶之祸嘅时候咧。他於是咧就話啦：，哎呀，我信啦，我信啦，咁樣樣。咁就點啊？古蘭經就話啦：，現在
啊，即係意思即係話咧，阿媽用阿媽嘅口吻咁講啊，哦，現在你先至信啊，但係不久以前咧，你咪仲背叛嘅，你啊確係咧為非作歹。今天我將在你嘅驅殼當中拯救你，以便你能夠成為你以後嘅嗰啲人嘅一個跡象。但係人類當中咧，大多數嘅人咧並不注意我嘅跡象。喺呢度咧，即係話。啱啦，佢话哦，你而家自信啊？头先你咪仲好恶嘅，你都做得好事多咯。今日咧，我会拯救你条咸鱼啊，定你嘅尸身啊，以便咧作为后人嘅一个凭证啊，即系见到你条咸鱼，见到你个尸身咧，就知道今日发生嘅事系真实嘅，即系话。法老王当日咧系死，不过佢嘅尸身咧系保存嘅。咁呢个咧就系1400年前木星接到嘅启示所讲嘅内容啦。咁咧就 Maurice Rocai 咧就咧就我哋话咧佢即系参与咗呢个嘅一啲考古学嘅研究啦。咁亦都咧就系咧接触到咧就系呢个嘅埃及嘅当时嘅。嗰個總統嘅屋企人啊，佢成為咗咧就當時總統薩達嘅薩呢個嘅沙達總統啊嘅家庭醫生，咁因此咧就說服佢咧就話咧呢個喺呢個當時喺開羅博物館所收藏嘅木乃伊咧，就一路咧就係因為佢哋解封咗嗰個木乃伊嘅包裝啊，咁樣咧，於是咧就開始咧就有少少腐化。咁因此咧，就佢说服到佢咧，就系话要用一啲嘅揾啲医生嚟到做研究嚟帮助佢拯救呢啲咁样嘅木乃伊嘅呢啲嘅古物啊。咁因此咧，就佢参与咗呢个嘅研究咧，所以咧就将呢啲嘅资料咧就写成咗一啲嘅报告咧，喺佢嘅几本嘅著作嗰度嚟。咁呢度咧后边咧就系根据佢嗰个著作嗰度咧。就同大家介紹嘅，咁佢講到咧就嗰個歷史我唔簡單啲啊，因為日後大家可以再睇下。咁就係咧，摩西大概係喺呢個公元前咧，就係13世紀初二嘅時候出生。咁而咧就佢後來做到去頭先我哋所講嗰個地方嘅 Midian。咁咧當時咧喺佢逗留喺 Midian 嘅時候咧，埃及嘅法老王咧就駕崩，咁所以叫佢應該咧。就係 Rams the Second 係拉比西斯二世，或者有啲人稱佢另外一啲譯法啦。總之咧，就當時咧就嗰個埃及王霸駕崩，而後來就由佢嘅第13個仔麥林土法克咧就係繼位，咁咧就做咗10年嘅呢、這個嘅法老王。然後咧就係、喺當佢在世嘅時候咧，就係、呢個摩西就係帶啲以色列人逃離埃及，而咧佢就係佢去追趕呢個摩西嘅嗰個法老王啊咁樣。咁你後邊你睇就知啦。咁呢個所以出埃及記嗰陣時嘅咧，個主角咧就係呢個麥倫普塔克嘅。咁於是咧就佢追趕呢個摩西，而咧被淹沒，而佢嘅屍首咧就現在咧就被發現。咁喺呢個博物館嗰度咧，就係佢兩父子嘅木乃伊咧，都現在咧就係展示出嚟嘅。咁咧就當時嚟講咧，本來就喺1898年嘅時候咧，就呢啲木乃伊咧，呢批石灰木乃伊咧就被發現。咁後來咧就係被呢個嘅啲人咧就係拆封。咁而咧亦都因為咁嘅話咧，就變咗咧就開始咧就有腐化嘅跡象啊咁樣。而不到到咧就係、呢、这個 Boris Vokai 咧，同埋嗰啲嘅法醫嘅團隊咧嚟到做檢驗，咁得出嘅一個嘅報告啊。咁所以咧就佢哋當時咧就去研究呢個麥倫普塔克嘅木乃伊嘅時候咧，當然啦，咁珍貴嘅歷史文物就唔可以咧就係、用一般嘅解剖或者我劏開嚟睇啦。咁所以咧就唯有咧就用啲內窺鏡。嚟到去檢視啦，咁咧佢就當時嚟講就邀請咗一班嘅法
法國嘅法醫啊，即係話呢啲驗屍官啊，我哋一般嘅廣東話叫啊，即係驗屍嘅專家咧嚟到咧參與，同埋一啲喺埃及嘅開羅嘅一啲嘅醫學家咧，就一齊嚟到去檢驗呢個嘅屍呢個嘅木乃伊啊，就發現咧佢身上咧有好多嘅傷痕，同埋咧個身上咧都有啲鹽物，並且喺個頸頂骨嗰度咧就有一個大窟窿。就有一個23mm 乘37mm 嘅一個即係都頗大嘅一個嘅孔啊！咁呢個咧，佢哋就相推斷咧，就應該係硬物咧撞擊先至穿咗個頭嘅。而呢個就係因為呢個咁嘅撞擊咧，係令佢致死嘅。咁呢個係一個致命傷啦，咁講。所以咧，呢啲咧就係佢哋嗰個嘅驗屍嘅報告。而呢個驗屍報告咧，就後來到1976年咧，就喺呢個法國嘅法醫學會嗰度咧，就係提交，並且咧就被經過一啲專家嘅審定之後咧，係被呢個報告咧就被法醫學會接納。咁換句講咧，呢個所講嘅話，呢個木乃伊嘅主人啦，當時咧係被硬物撞擊而死嘅咧，呢、這個咁嘅死因咧，就係咧係一個科學嘅結論嚟，就唔係一般人嘅推測推呢一個推斷啊。咁亦都係呢個咁樣嘅報告咧，並且就獲得呢個嘅當時法國嘅一個獎項嘅啊，係一個好歷史性嘅一個嘅研究啊。咁並且後來咧就係、是。佢個麥倫普特克嘅爸爸啦，就南西拉美西斯二世嘅木乃伊咧，甚至就後來1976年嘅時候咧，就送咗去法國嘅巴黎嗰度咧嚟檢驗，並且個結論就話咧，佢咧就係嘅死因就係年老嘅。咁當時咧，甚至咧就去你話送去巴黎嘅時候咧，喺嗰個機場咧去迎送嗰個嘅儀式咧。仲係當佢係一個嘅皇帝咁樣嘅，有儀仗隊咧，同埋咧就係有呢個嘅禮賓師咧，就喺機場度嚟到去接送呢一具木乃伊嘅，好巴閉噶。咁咧就係，所以咧就係呢個嘅結論咧，就係可以咁講咧，就係確認咗《古蘭經》預言咧。當時法老王的身體被保存是呢成為不爭之義啊，咁我講咧呢個嘅預言咧就得到咧就係實踐嘅。咁就由於時間嘅關係咧，咁後邊嘅資料咧，咁啊恕我冇辦法咧喺今日咧就向大家介紹啦。咁啊希望咧過後之後咧，大家睇咁我俾大家嘅連結咧，大家咧就可以咧就係、是、得到。一啲嘅進一步嘅資料咁樣啊，咁我就好多謝大家嘅參加，咁或者因為時間就過咗一啲啦，咁就或者大家如果有問題，我哋都或者可以即係、就是、可以問一兩條咁樣嘅，咁多謝大家，阿薩拉瓦里貢，大家唔好客氣啊，如果有問題就大家隨便提出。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可能要下一個星期會先至再上堂啦。有冇問題？請大家唔好客氣。頭先我哋想講啦，就係話咧，到底嗰個連即係《古蘭經》嘅排序點解唔係第一次啟示係第一章開始，而係第96章開始咧？呢、這個咧可以咁講，我哋只能夠答嘅咧就係阿拉阿倫，阿拉係全知萬事嘅。他才知道为什么。当然有一些的解经家呢就有一些这样的推断的。就说呢古兰经的第一批的听众是什么人呢就是木圣当时那些的附近的人。而木圣呢而就是负责呢将这个伊斯兰的信息传达给他们也都解决他们当时嘅提問，所以咧，換句講咧，當時嘅需要嘅資料咧，真主咧就係、是、透過啟示咧
要令木聖向呢啲附近嘅人解釋嘅。咁所以咧就係嗰時候嘅需要同現在我哋嘅需要又唔一樣。咁所以咧就係阿拉自知點解需要咁一排啦。咁但係咧就係從喺一啲嘅可靠嘅聖訓同埋古蘭經裏面咧，我哋嘅理解就話阿拉咧已經係將古蘭經完整地咧寫好咗，保存喺佢嘅天牌。喺古蘭經嘅喺古蘭經講同埋聖訓講就話喺嘅最高嗰層天嗰度嚟，而咧就係喺Ramadan 嘅 Lailatul Qadr 嗰個嘅尊貴之夜嗰一晚咧，就降落到去最近嗰層天嗰度，然後咧就係喺23年裏邊咧，由 Jibril 天使陸陸續續由因應住阿拉嘅命令，陸陸續續咧就係啟示俾摩登嘅聖人，咁然咧就由佢哋嘅聖門弟子依照住木聖嘅吩咐，木聖係聽從以接到天使嘅吩咐咧，就係、是、寫成而即係今日嘅次序咁樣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是、我哋所相信嘅。咁所以咧就係、是、呢、这個亦都你睇得到咧嗰、那個嘅次序咧。是原來有咁多奧秘嘅地方，以前嘅人咧，實際上總之就係聖人咁吩咐咪咁吩咐咯，咁念咪咁念咯，係嘛？咁咧就係、是、如果你唔係仔細啲，有一啲嘅人好精細地將佢用電腦分析，或者將佢咧有啲嘅人好靈，當然阿拉嘅係阿拉大人阿拉嘅啟發佢哋啊，令到佢咧就。分析到發現到哦，原來咁多奧妙嘅地方咁啊！咁呢個就即係係近代嘅人先至知啦，到係嘛？咁所以呢啲咧就即係當然啦，仲有一啲嘅章節係講述一啲嘅我哋今日世界嘅，譬如舉個例嚇，就話嗰個胎兒點樣發展啊，或者個地球係咪圓啊？又或者咧嘅月球嘅光係咪借翻嚟嘅？等等，其實都有好多嘅有興趣嘅資料嘅。咁但我哋只係咁講啦。咁大家既然即係都明白到科學係有佢嘅局限性嘅時候咧，咁我哋只可以作呢啲咧作為一個參考啦。咁無論點都好啦，我哋有一啲嘅動畫咧係好有趣嘅。咁我大家注意一下咧，我哋喺我哋嗰個嘅群組嗰度咧，我會陸續咧就係發放向大家分享，俾大家分享嘅。咁咧就多謝大家嘅花時間咁耐心嚟到參加啦。咁祈禱啦咧就係慈悯大家，引導我哋，俾我哋有益嘅知識，令到我哋咧就係、是、明白真理，並且咧有呢個嘅勇氣，有呢個嘅耐力耐性嚟到去堅持我哋嘅學習，同埋將呢啲嘅真理咧。是付出实践，同埋咧，我哋嘅过错，我哋嘅疏忽，祈求阿拉原谅。又拉麦丹又都咧就好快就到临啊！我哋祈求阿拉咧就系咧，令我哋咧能够有呢个嘅机会咧，就系咧就系得到咧呢个机会嚟到去享受呢个嚟紧嘅新嘅一个拉麦丹嘅斋月啊！好多谢大家，我边咧去偷去见到人。阿萨拉瓦里贡拉姆德拉加图，多谢大家，再见。